何樂而不為？邊有啲生意好成咁係咪？最後咧就係自己咯，即係你一定要相信自己喺度會成功。咁其實講翻我咪話，當年咧我睇完嗰堆嘢咧，自己就騰騰震有驚。其實我都唔係一開始100%覺得自己會相信，覺得自己會成功，相信自己成功。咁但係咧，對好多新人嚟講，好多時而家咧，其實大家咧其他嘅嘢咧，可能都100%相信，係就成日覺得自己咧唔知得唔得啊？有冇人咁諗啊？有啊，嗬！咁我唔知係咪最好嘅方法啊，但係我嗰陣時選擇咧就係咧，我唔好理啦，即係我呢個 part 咧唔好望，因為嗱，我淨係同自己講，如果我覺得我會成功嘅機會係0嘅話，請問你會唔會開始？唔會，你一定覺得自己斗零 chance 都有啲啲，你先至會開第一步㗎嘛，係咪啊？咁你就不如將你嗰個斗零 chance 咧放大嗰個部分。係咪啊？所以你每日要提醒自己，我就係因為個斗零，我真係要喺度努力，因為我覺得自己點都罅位都有個機會攝到入嚟成功嘅。咁你淨係望住嗰條罅，即係你係聚焦令自己會成功嘅諗法，就唔好成日提醒自己，其實我又怕醜，我又唔中意同人講嘢咁咯，就咁就不停自己同自己打殘自己咧，咁就真係不如今日就好放棄啦，唔好搞咁多嘢，係咪啊？所以咧，當你覺得你會做，你既然都唔覺得係0嘅話，你就唔好去質疑自己啦。係咪？同埋咧，真係多啲同成功嘅人士交流咧，你會發覺其實好多個成功嘅人咧，開頭咧都係戰戰兢兢，一路驚一路怕，跟住但係個生意嘅 description 就係一路驚一路怕，一路面對 rejection， 一路面對唔知做唔做到嘅心態，但係你都繼續勇往直前向住你個 why 嘅話咧，最終就係成功咗啦。所以我成日覺得幾抵啊，因為如果我話俾你聽，呢個生意你只要面對1000個 rejection 之後咧，你就成功咗啦。你話係咪好抵做啊？我嗰期即刻冇嘢慳，盡量多啲係咪啊？其實真係真嘅。當你真係面對1000個 rejection， 而你都繼續保持100%相信而勇往直前嘅咧，其實一定係100萬以上，一定肯定。呢度咧，我哋就係學咯成功嘅人，我哋係將佢做出嚟，我哋建立出嚟，就唔係等睇到先。樣嘢都係你 Steve Jobs 佢整Apple iPhone 嘅時候，都係佢想像中未有呢件產品，但係由佢開始製造出嚟，所以佢係一個成功嘅人咯。咁呢度咧，我哋就要預見成功咯。所以我自己咧好中意咧叫啲 downline 咧喺嗰個手機個 wallpaper 度咧，可能咧 cap 咗幾張相咧係佢嘅追求，佢嘅目標，可能係想做嘅，想去旅行嘅地方，或者佢心愛嘅人，或者佢一啲好想做嘅嘢，可能係希望成為一個藝術家等等，就擺喺度。當你遇到 rejection 時，望下個手機，我就係要咁就充滿咗力量啊嘛。咁即係自己要去鼓勵自己咯。咁同埋老闆嘅心態咧，其實可能係好似阿 Dennis 佢哋啊，或者 Monica 本身咧係做緊生意嘅咧，其實自己知嘅。但係咧，我發覺咧好多人咧，其實大部分人都係由打工仔轉型去做 New Skin 嘅話咧，真係要去學習嘅，因為我哋真係冇投資嘅心態嘅。但係其實我哋唔知道，我哋每日翻工係投資咗時間，只係覺得總之就機械式咁，你要翻工咪翻工。因為我哋咁多年嘅讀書都係 train 我哋去揾份工啊嘛，唔係 train 我哋點樣做老闆，唔係 train 我哋點樣賺錢。所以喺呢度係要學習嘅，就真係你投資啦，你要時間嚟學習啦，你要真係用好產品啦，你做 prospecting 係需要時間啦。咁同埋咧，你真係要參與我哋多啲嘅訓練啦，同埋最重要咧，我覺得其實喺行動中去成長。我記得當時咧，我哋嗰時仲嗰年代仲未有 WhatsApp 噶嘛，但係咧我已經好想成功啦。於是乎咧，我就每一日咧就咧打電話俾 Fiona 咧，係一諗起個問題就即刻打，一諗緊嗱，我諗話打開20幾30次係閒閒地嘅。但係我就係因為我好多行動，我好主動，同埋我先係我自己呢個生意嘅老闆咯。Fiona 係我上線後拍檔，但係佢唔係我上司嘅。所以我唔需要 report to 佢，但係我知道佢係最有經驗，佢可以幫到我，令到我喺呢度成功嘅，我咪自己主動揾佢咯。所以其實自己有啲乜嘢咧，主動揾 upline 嗰啲咧，其實個個都一定成功嘅。有咩人咧係即係成功得比較慢，或者甚至乎最後會放棄咗咧？就係咧個 upline 成日都追住佢，點啊？你使唔使嚟聽書啊？幾時又有堂咯？你有冇約你邊個朋友邊個？如果你自己係老闆嘅，邊個急啲啊？都係自己咯，係咪啊？冇理由你個 upline 會緊張我嚟噶嘛？全世界最想你成功嘅其實係你自己嘛，應該。如果你發覺你 upline 想你成功多過你自己咧，咁你真係唔夠老闆啦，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呢度真係要做一個老闆咯。你有呢個 ownership， 你知道你係呢個生意嘅老闆咧，你就真係會成功咯。如果呢個 chance 俾到你，但係你唔好好把握嘅話咧，都唔係一個機會咯，係咪啊？所以機會係要俾願意把握嘅人嘅。
同埋咧最後要講一個好重要嘅心態咧，就你要願意去改變自己嘅。呢個生意咧我接觸咗前同後咧，其實都好大分別。我係話之前仲戴住好多有色眼鏡嘅，但係當我接觸咗之後咧，就發覺原來咧其實係我自己啊，一直用一個咧好狹隘嘅目光去睇呢一樣嘢咯。我真係接觸咗呢度嘅人事物之後，我覺得呢件事咧其實係好 amazing 同埋係好正嘅，係咪啊？你覺唔覺得係啊？好正㗎嘛！咁所以但係當你出街同人哋講嘅時候，你越興奮，你就覺得你啲傻嘅種族咧、洗腦啦、邪教嚟，係咪好多呢啲嘢㗎嘛？係咪？咁其實咧，所以深刻我哋自己係要願意跳出個 comfort zone，就係譬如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咧好介意人哋點睇啊。可能以前又環境又唔係幾好咧，成日好驚人哋睇小我自己。咁所以咧，當我即係以前同人哋講，跟住人哋條眉喐一喐，好似我感覺到佢好似有少少歧視我咧，就個人咧就耷咗喺度。我初初都會咁樣咯，咁但係咧我都會繼續，咁到而家咧，哎呀，我就覺得你做翻緊工真係 out 啦，係咪先？而家都唔興嘅，係咪先？咁梗係唔同咗啦，係咪？咁但係點解會有呢件事情發生？就係我都要突破自己，我幾驚人哋點睇都好，我都會開個口，係咪？我幾驚人哋點諗，我都會講。同埋咧，其實我係好中意瞓覺㗎，都係，所以瞓到自然醒，當時真係好吸引。但係我喺呢度為咗成功，我咪會再早啲起身咯。係咪啊？因為我本身份工已經好忙㗎啦嘛，係咪啊？我都會再早啲起身啦，同埋可能我又唔係話好中意識陌生人嘅，但我都會去踏出一步。總之踏出個 comfort zone 嘅意思就係你去擴闊你自己。comfort zone 就係你自己都 limit 咗你嘅自己咯。咁你擴闊咗之後，你原來發覺可能有啲人會上台講嘢騰陣，佢嚟多幾次之後，發覺其實佢都可以站在台上。所以成個過程係令到你個人提升、個人成長埋你自信心咧，係完全不一樣咯。但係唔係一夜間，唔係一剎那，所以你自己都要容讓自己係改變係一個過程。但係最緊要就係你知道呢個改變係令到一個更加優秀嘅自己，同埋呢個改變係會成就到你更加容易實現你嘅夢想，對你嘅夢想係近咗一步嘅。而過程係一點一滴，每一日一啲，每一日一啲，每一日啲，然後一個月望嚟，自己又成長咗，一年望個轉頭又成長咗，係咁樣咯。所以唔使話，哎呀，突然間要即係跟住一夜變咗第二個，跟住你覺得好唔 comfortable 做唔到，其實唔係咁咯，係一小步一小步，只要你願意去改變咧。其實你都會一定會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得唔得？得啊！嗬。所以我哋而家嘅工作咧，就好似咧農夫咁。嗱，首先我哋就喺度播種啦、插秧啦。咁但係一個人播種，梗係耐啲嘅。嗱，揾多幾個拍檔，每人都播個種。咁嗰笪田就好快就插滿啊嘛。插滿之後咧，一啲時間之後咧，你一定會有收成咯。就唔好覺得開頭，哎呀點樣播極啲種都唔發芽啊咁。其實樣嘢都需要時間㗎，所以咧我哋揾到拍檔都好，我哋都要淋花施肥，係咪啊？所以咧植物都需要時間啊嘛。咁所以我哋而家就係大量揾人同我哋一齊咧耕呢一笪地，然後咧假以時日咧就會成功㗎啦。咁其實呢個生意好有意義咧嘅之處就係你嘅成功係代表住你背後都成就咗好多人啦。咁原來幾年間咧，我個組織已經有3個8萬啦，幾個環宇啦，同埋一紮嘅藍鑽啦。其實呢啲咧就係我自己見到佢哋都好開心，因為咧唔係我一個成功咯，係因為我有能力都幫助他人成功，而佢哋咧亦都象徵住佢哋呢度每一個人都有能力再幫助更加多人嘅成功咯。咁真係薪火相傳，將好嘅信息、好嘅機會咧帶俾人。其實講真，而家咧個世界覺得好似好負面啦，香港越越多負面啦，跟住咧工又難打，生又難做，係咪啊？社會又好似好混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都係幸運嘅，因為我哋遇到呢個機會，當你能夠真正掌控你嘅財務啊、時間自由嘅時候，其實你去邊都得，你做乜都得，你想去貢獻社會，你都有咁嘅能力先啦，係咪？咁所以咧，最後咧就係贈呢一個俾你啦，就係咧所有咧我哋需要實現夢想嘅人都需要一樣嘢，就係勇氣。我哋有呢個勇氣踏出咗之後咧，就好似我頭先咁講，朝住你嘅夢想同自己講，不達目的絕不罷休，咁你哋就一定都會成功噶啦，好嘛？咁大家一齊夢想成真，好嘛？多謝大家。